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今日講到黃大仙陵籤第29籤，29籤係講緊張漢思盧啊，係一支中吉籤嚟嘅。佢就話啦，四個籤文係咁樣講：鱸魚作繪菊花黃，美酒迎春近晚涼。飯乾正當朝上喉，這般佳景樂無央。講緊係張漢咧翻屋企食鱸魚嘅時候一個美景啊！哇，啲鱸魚喺度配埋啲菊花，好舒服喎，好似好好食咁，個感覺好好。咁張漢係咩人嚟嘅？張漢咧係晉朝人嚟嘅，咁佢亦都好早就官拜大司馬，係當朝大官嚟嘅。咁時如晉朝，我哋最記得有啲咩事咧？就係有八王之亂。咁張漢係大官嚟嘅，佢亦都跟咗齊王，係處於一個好好嘅狀態。咁佢升官一路做官做到有一日咧，佢就同啲朋友講啦，佢話人生貴得識字，何能焉患數千里以要名爵乎？咩說話嚟㗎？其實佢就係講緊呢啲我哋咁冇文學修養一般嘅人就咩啊？佢有解釋嘅，佢解釋之即係做人最緊要開心。做乜要為咗官離開屋企咁遠呢？我都係掛住屋企嘅鱸魚好好食啊！咁就同皇帝就辭官歸故里，就翻屋企食鱸魚。就秋天嘅時候，佢突然間想翻屋企食鱸魚。咁啲人就哇！你咁大嘅官唔做啊？點解要咁樣做啊？點解要食鱸魚啊？你係大官嚟噶嘛？你要鱸魚啊，白你加急送過嚟都得啦。即係好似武則天賞花個支籤一樣啫嘛。你要佢冬天開花都仲得啊！你係大官嘅時候。咁點解你要辭官歸故里食鱸魚啊？咁張漢就話：我真係掛住屋企嘅鱸魚啊！我唔想離開屋企咁遠，我就辭官歸故里就翻去啦。咁你以為佢做隱士唔做大官啦？咁結果張漢走咗冇幾耐之後咧，八王之亂就出現啦。原本咧佢個位置附近嘅人咧，俾人殺嘅殺，斬嘅斬，佢就因為翻咗屋企食鱸魚咧，就冇事。正所謂塞翁失馬，焉知非福咧。其實佢係睇到有危險，既然係咁，不如明哲保身，早啲翻歸食鱸魚啦，反而就可以錢有錢，名有名，利有利，身體健康。咁呢件事意義喺我哋解籤身上，通常會用喺啲咩地方呢？例如你問投資，可能你今日嘅生意好好，有句説話叫咩啊？百鳥在手，不如一鳥在林。如果你今日你嘅投資已經有一個錢啦，你嘅年紀已經到一個步驟啦，會唔會有啲嘢係 take profit 咧？會唔會有啲嘢攞咗先，而唔係繼續搏落去咧？因為張漢翻去食鱸魚，定係八王之亂講咗俾我哋聽。如果你係做嘢嘅時候，究竟你要知道幾時係咩啊？守住自己本身嘅嘢，定還是許冠傑話齋急流勇退咧？我哋要睇下自己嘅時機。佢係一啲提醒我哋，要我哋知道究竟我哋站於嘅位置係咩嘅籤文。如果身體嚟講就冇問題啊，好舒適啊，反而叫你咩啊？放開懷抱，唔好久守我今日擁有嘅事情、擁有嘅資訊。可能你放咗出去舒服啲，利得出嚟嘅結果最好。張漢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，佢好似係放棄咗大官，但係最尾佢嘅得着係最多，亦都避過咗一啲好大嘅禍難。OK， 咁呢啲籤就解釋到呢度，幫到手嘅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下次見，拜拜。